咁好啦，上次嗰段片咧，雖然收音有啲問題，咁但係咧最後都決定咗發布嘅，因為影咗個開箱俾你睇咗先。咁而家就補翻個聽嘅感覺啦。咁我就分別用咗4個唔同設備場景去做測試嘅。第一，我部飯盒我 friend 啱用攞咗啦，咁送咗俾佢啦。我就第一就用咗部舊嘅，sorry，舊嘅 Feel 嘅 X7啦。咁因為嗰部就得3.5啦，個 module 聽人聲冇4.4嘅，咁就聽咁3.5情況咧就有啲舊嘅機繼續可以用，但係要開翻 High Gain 嘅。咁第二個情況咧就係、用咗部 Feel 嘅 M11 Plus，sorry Pro 係啦，Pro 定 Plus 唔記得咗啦，因為個 friend 嘅咁啊幫佢整啲嘢，咁我就試咗4.4嘅推力係靚咗啦。咁跟住我就第三個場景就用咗電腦嘅3.5mm 一個 MacBook Air 嘅輸出，3.5mm 嘅窿係啦，咁同埋一部舊款有3.5mm 嘅 iPad，咁就用咗啲 YouTube 去試啦。咁我分別真實感覺嚟嘅，唔係睇稿，唔係睇咩 AI 稿啊、網上新聞稿啊。咁我就自己試咗幾首嘅，就胡林嘅追啦，暗你着迷，跟住試翻嗰個版本嘅追，同埋試咗初歌嗰首寧願沒擁抱郁滾好啦。跟住我就覺得佢個低音係有嘅，咁但係佢唔明顯嘅，咁我幾中意嘅。我會咁講，我覺得我係繼 VX Pro 配合換線之後最中意嘅一隻耳機就係鯨鯊啦。我覺得係啱我聽嘅。咁我嘗試暫時煲咗20零個鐘啦。咁講埋第4個場景就用咗一個Audio Direct 嘅 B3S 同埋Optum 4係啦，咁其實兩粒嘅芯片一樣，但我聽到啲聲咧各有優勝。咁但係我隻 B3S 咧同埋 B3 Plus 咧，我就配咗啲 Type C 嘅升級線嘅。咁我覺得咁呢個價錢真係冇得輸咯。其實 VX Pro 想當年都係780蚊。冇記錯嘅話，800零蚊港紙係啦。咁而家呢隻都係1000蚊左右嘅價位，咁但係你絕對見到佢800零蚊人仔嘅價錢交足貨俾你咯。我覺得送嗰盒都38蚊啦，嗰盒平時佢要買加注買到28蚊、38蚊。咁3圈1平板嘅配置，同級我相信真係冇對手嘅，係啦。咁但係當然你會有啲人都係鍾情於一啲例如 KZ 啊、水魚魚啊，咁100幾200蚊嗰啲價位咧，TRM 唔係冇，係有嘅。咁但係我會覺得我倒不如加多幾百蚊買隻 quality 靚啲，整體金屬腔體其實真係幾靚。我覺得係金屬腔體，咁同埋又可以條線靚啲、粗啲，冇咁易扯斷啦。又可以換插頭3.5、4.4，同埋佢都送咗15對耳膠，連埋耳棉俾你。我覺得真係屈機咯，係啦。咁有10.5mm 嘅複合氣振膜動圈啦，跟住有個PET 嘅動圈啦，跟住有個導胎嘅動圈，同埋有個平板嘅單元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就絕對優勝嘅。咁如果你中意動鐵嘅朋友咧，就可以買翻代博莎。
咁佢就4棟圈4棟鐵，咁但係我中意瓊山個聲整體，同埋我中意佢個樣，係啦。sorry 啊，好，我哋繼續。咁我哋呢隻適合啲入門 Hi-Fi 用家啦。咁我覺得你想玩多單元，又唔中意太渣，又唔中意有啲人唔中意動鐵嘅。咁因為動鐵啦，我成日都咁講，動鐵係一啲貴靚啲、高級啲，即係唔係話崇洋。你見 TA1、TA2、TA3、TA4 一啲樓市嘅動鐵，我都係中意滿意嘅。隔離牌子 BGVP 呢啲 high model 啲嘅樓市動鐵、星陽動鐵，我都係滿意嘅。係啦，咁雖然咧以前 KZ 有幾個系列嘅動鐵我都滿意，但係有啲動鐵有啲人真係覺得佢太尖。咁但係你唔想太尖嘅人咧，就可以考慮翻呢隻。同埋我自己都係中意聽一啲比較人聲偏亂嘅，咁又要少少 bass， 有啲 rock 嘅朋友。咁個 filter 你中意嘅 bass 勁啲嗰度可以再換嘅。但係咧我就要誠實豆沙包話俾你聽啦。呢隻咧，如果你戴得耐咧，我嗰日試咗，因為我自己有做啲 paperwork 啊，同埋有打啲論文，咁我戴住咗個半鐘左右咧，未夠2個鐘咧，我覺得有少少攰，因為佢重量始終都有啲。咁但係如果你隔音能力佢唔錯嘅，再配合一啲靚嘅耳架，如果你覺得你要戴得耐啲嘅朋友咧，可能要掛耳式要戴好啲啦，或者你可能要考慮一啲輕啲 model 咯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喂around我搭車可能嗰程車2個鐘以內，因為講真，我哋香港去邊超過2個鐘啦，元朗去中環都係個零鐘。咁除非塞車啦，條團工唔聽話啦嚇。嗰次入去做嘢，入去揾朋友，跟住出翻中環做嘢，真係唔聽話頂。咁就我覺得日常使用 OK，咁但係如果你戴得耐啊，或者有啲人對金屬有敏感咧，就留意翻。咁整體咧呢隻嘢咧10分，我會俾整體評分咧，我係會俾8.9分佢嘅。佢係幾高，因為我中意個聲，係性價比絕對有9.5分啦。咁舒適配戴度咧，我就暫時俾佢7分6.8分左右嘅。因為我覺得佢個重量有啲唔合適，做工我覺得幾滿意嘅，個樣嚇，我俾9分。咁最後認為咧，如果你係啱啱入門嘅朋友，咁有千零蚊嘅價位咧，你就唔使諗啦，揀呢隻啦。咁記得用翻平衡嘅 filter。咁如果你資金許可咧，咁可以買埋個 Type-C 去4.4嘅。咁 TRN 自己本身有1-2個 product 出咗4.4啦，嚟緊有個藍牙嘅，我都爭取緊測試。但係據我內部嘅消息咧，藍牙嗰個咧佢會再升級唔加價，個殼會改少少嘢同埋靚啲嘅。咁但係我睇下到時會唔會影咗俾你睇先。但係佢話個聲會一樣差唔多提升少少嘅。咁就今期嘅開箱同埋個聽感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啦。中意嘅朋友記得幫我 CLSS 按讚啦、訂閱、分享同埋撳 like、share 俾更加多嘅朋友。都係呢句啦，多啲人睇咧，我先可以多啲 bargaining power 同唔同各大嘅廠方、代理商、店鋪合作店鋪爭取一啲優惠。甚至乎爭取一啲評測，可以影俾你睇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落翻合作授權門市喺有得傾公司。深水埗深知都商場地鐵站 D 出口 D for Dog 黃金嘅出口，喺馬會同埋爭鮮嘅旁邊。深知都上翻2樓，上2條扶手電梯㗎。因為我哋香港朋友知啦，上1樓係1樓啊。咁有啲上1樓叫2樓㗎嘛，內地嘅商場。或者升降機按2字，162、163近無障礙洗手間旁邊嘅。咁就亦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嘅同事啦。
951959984。咁啊，留意翻3字頭呢個電話咧，36197069咧，未開播，未有人聽電話嘅。咁啊，呢度再次感謝合作授權門市同埋 TRN 嘅廠方。咁呢隻耳機其實十分滿意嚇，真係唔係話咩。咁啊，我同 TRN 爭取緊呢個藍牙嗰個拍攝，所以我就點解會有內部消息知道佢有個藍牙解碼耳擴咧？會做一個升級，大家可以密切留意我哋下一段影片啦。仲有幾隻耳機我會再影嘅，係啊，我其中2隻拆咗試緊，因為其實我發現好多耳機咧，你尤其是有動圈成分，哇！你唔煲個區別真係好大。呢隻我攞上手合格滿意，煲完20個鐘，加咗10分。咁我再期待煲多30個鐘有啲咩分別區別，我就文字或者喺下一段影另一隻耳機、另一個品牌或者同一個品牌其他耳機嗰度話俾你哋知。好，拜拜。